粵語係好多唔同城市組成嘅，有口音係好正常嘅，係咪？你唔可以淨允許粵 A 噶嘛，佢粵 B、粵 C、粵 D 啊嘛，係咪？粵 D 嚟到粵 A 冇理由開4停4㗎，係咪？係咪？咁多個城市嘅語言裏邊，我最欣賞嘅都係茂名，係茂名係呢個世界上嘅喜劇天才嚟嘅。我高中有個室友咧，佢係茂名人嚟嘅。室友佢當時係好想學翻啲正宗嘅廣東話、廣府話，但係茂名話實在太有感染力啦。學期尾我哋全班都學識學茂名話。我仲記得學期尾有一次我哋做錯嘢啊，俾班主任罰我哋留堂啦。當時班主任就鬧我哋啲男仔啊，指住我哋20幾個男仔話：你知唔知自己今晚坐喺邊？我哋20幾個男仔異口同聲發咗佢3個字：冇知過。冇知過。我而家都唔知個過係咩意思，係咪啊？咩意思？過係咩意思啫？係咪啊？但係你有冇聽過茂名人傾偈啊？好似入咗農場咁喎，真係。你求其知冇知過，冇知過，你好奇怪啊！我有時候真係好想用茂名話去翻拍一啲經典嘅嚴肅作品，《無間道》。你試諗下，即係最後一幕，即係梁朝偉同劉德華喺個天台上面講茂名話，發達啦今次係咪啊？咁啊，劉德華就企喺嗰度，梁朝偉攞支槍對住劉德華啦。咁劉德華死死地氣冇計啊，咁咪唯有我以前冇得揀，但我依家想做一隻好人呢。梁朝偉都唔知點覆佢啊！笑到支槍都喺度震啊！對唔住，我係一個粵語警察。